你有冇試過突然有好多靈感湧現，又有好多大計喺你腦海裏面浮現呢？亦有冇試過突然間你嘅直覺非常之敏銳，幫你決定咗好重要嘅決定呢？其實呢啲靈感同埋直覺都係大腦裏面中間入邊嗰粒松果體幫你接收咗宇宙俾你嘅信息。個位置就係大約我哋眉心直接深入去大腦中間嗰一粒，就叫做松果體啦，亦都被稱為叫做第三眼。喺我哋靈性角度嚟講，我哋呢個第三眼其實就係幫我哋同宇宙去溝通嘅一個通道嚟㗎。如果我哋打開咗第三眼嘅話，就好容易接收到宇宙俾我哋所有嘅信息，即係搭通咗我哋嘅天地線，咁我哋就會行少咗好多冤枉路㗎喇。但係我哋要小心，千祈唔好食以下5種嘅食物，佢會阻擋我哋開啟我哋第三眼㗎。Hello， 大家好，我係靈風 Wendy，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我今日會分享一啲靈性修行嘅知識，等多啲人識得點樣運用呢啲方法，可以擁有豐盛富足嘅人生。喺呢個時候，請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個頻道啊！多謝。有哲學家認為，我哋細小嘅松果體係一粒靈魂種子，亦係我哋肉體同內在靈魂結合嘅地方。而我哋靈性修行人日日都做冥想、做瑜伽、做好多修煉，都係想激活呢一粒松果體，從而可以開啟我哋嘅第三眼，可以進入更高嘅境界。所以我哋會好好保護呢一粒松果體。但係我哋由細到大經過重重嘅污染之後，我哋呢粒松果體就會直接咁樣鈣化咗，咁就會失靈噶啦。因為有好多人都唔知道，我哋每日放入口嘅食物，竟然係無聲無息咁樣破壞我哋嘅松果體嘅功能，阻礙咗我哋開啟我哋嘅第三眼，甚至封鎖咗我哋靈性成長嘅能量。就係咁樣，我哋做幾多冥想，做幾多修煉，都會徒勞無功噶。所以我哋一定要審慎挑選我哋嘅食物。跟住落嚟，我就要揭開食物同埋我哋松果體嘅神秘面紗啦。究竟有乜嘢食物我哋可以激活我哋嘅松果體，而又有乜嘢食物我哋要敬而遠之呢？如果我哋想激活松果體嘅話，不妨食多啲以下呢5種食物啦。第一種食物就係柑橘類生果，例如橙、檸檬、柑或者係西柚。呢啲都帶有大自然淨化嘅能量㗎，含有豐富嘅維他命 C， 有超強嘅抗氧化能力，成為我哋松果體潔淨嘅好幫手，可以清除松果體長期累積嘅毒素。記得每日都要食柑橘類嘅生果啦。第二種嘅食物就係菠蘿，菠蘿肉質金黃甜美，同樣都係松果體嘅好拍檔。因為菠蘿嘅蛋白酶可以減輕全身嘅炎症，可以仔細清除松果體嘅炎症，而菠蘿嘅能量頻率亦相當之高，可以有效激活我哋沉睡中嘅松果體。下次你食菠蘿嘅時候，不妨眯埋雙眼，感受一下你松果體嘅位置發出一道金色嘅金光，就好似喺度激活緊你松果體一樣。就係咁樣，你就好容易會開啟到你嘅第三眼㗎啦。第三種嘅食物就係未烘過嘅可可，即係 raw cacao。佢係冇經過複雜嘅加工程序，亦係大自然其中一種嘅超級食物，含有超強嘅抗氧化功能，能夠刺激血清素嘅分泌，令到我哋心情非常之愉悅，從而靈性嘅感知力亦會大大咁提升。能夠激活松果體，爆發佢嘅潛能。以後買朱古力嘅時候，記得睇清楚係咪 raw cacao 嚟㗎。第四種食物就係海藻類啦，佢含有大量嘅海洋能量，亦係我哋身體天然嘅排毒劑，可以有效排出有害嘅重金屬。因為身體重金屬累積嘅時候，就會令到我哋松果體沉澱累積。
咁係會影響我哋松果體嘅運作㗎，亦都會阻礙我哋開啟第三眼。記得多啲食海藻類嘅食物啦。第五種嘅食物就係紅色同埋紫色嘅生果，例如係士多啤梨、藍莓、紫葡萄等等，佢哋就好似大自然嘅寶石一樣，好有價值，亦係含有超強嘅抗氧化劑同埋類黃酮，係大腦嘅守護天使嚟㗎，令到松果體可以重新蓬勃咁樣再生，開啟我哋嘅第三眼。記得平時多啲食紅色同埋紫色嘅生果，就好似源源不絕幫你嘅松果體注入新嘅能量，令到佢嘅狀態非常之敏銳。跟住重點就嚟啦，我哋靈性修行人千祈唔可以再食以下呢5種嘅食物，因為佢會破壞你嘅靈性成長，亦都會阻礙你開啟你嘅第三眼。第一樣就係要避免飲用含有氟嘅水或者係食物。我哋日常飲用嘅水，包括牙膏、漱口水，有部分嘅加工食物裏面都含有氟呢一種物質，而氟係會直接令到我哋嘅松果體鈣化，請你盡量避免。可以嘅話就安裝一個優質嘅濾水器，一定要買一啲不含氟嘅牙膏，或者要選擇一啲不含氟嘅食物。第二種要注意嘅食物就係用精製白糖做出嚟嘅食物。雖然甜食係好吸引，食完會好開心，但係佢亦係健康同埋我哋靈性嘅隱形殺手嚟㗎。當白糖嘅食物進入咗我哋身體之後，就等於我哋嘅身體打大風一樣，全身都會發炎，會擾亂晒我哋身體同埋能量嘅秩序，阻塞能量嘅流通，令到我哋靈性修行人好難去到更高嘅境界，因為我哋嘅松果體會被干擾同埋破壞。可以盡量用翻一啲天然嘅糖啊，例如係蜜糖或者係椰糖，會大大減低對我哋身體同埋松果體嘅傷害㗎。第三種就係超級加工嘅零食啦，例如係即食麵、餅乾、包裝嘅蛋糕等等。大部分都係被超級加工過㗎，有大量嘅味精、色素、防腐劑，呢啲係完全冇能量嘅食物嚟㗎，完全係冇營養成分滋養你嘅身體。日積月累之後，呢啲有害嘅物質亦會堵塞我哋嗰粒松果體，阻礙我哋心靈成長。為咗要保護我哋身體同埋靈性嘅能量，請盡量少食呢啲超級加工嘅零食啦。第四種嘅亦係超級加工嘅肉類，例如係香腸、火腿、午餐肉，含有大量嘅硝酸鹽同化學添加劑，極度危害我哋身體同埋我哋靈性嘅能量，令到我哋嘅松果體嘅能量倒退，變得唔流暢。我哋要盡量避免食一啲超級加工嘅肉類啦。相信大家都想幫我哋嘅身體同埋心靈注入潔淨清純嘅能量㗎嘛。第五種嘅就係汽水同埋人工果汁啦。呢啲飲品係隱藏住好大嘅陷阱㗎。好多人會認為買一支支嘅果汁會好健康，其實佢係屬於高糖飲品，全添加劑，有人工色素，會對我哋身體造成負擔，阻礙咗我哋靈性成長，破壞我哋松果體嘅功能啊！就算唔係靈性修行人，大家都應該要少飲呢啲汽水同埋加工過嘅果汁啦。如果大家都跟住以上嘅飲食指南去做嘅話，相信好快你就會心想事成，成為